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瑞瑞啊，歡迎返到我嘅 channel 啊！我嘅頻道主要係介紹大家吃喝玩樂買女仔揸車嘅頻道嚟㗎，有興趣嘅話睇片之前記得訂閱啦！今個聖誕中環街市有一個好有意義嘅活動啊，同埋有好多聖誕嘅鋪頭啊，即係帶大家入去睇下先，出發！佢呢度樓高4層嘅，咁我帶大家去地下睇下先。哇，唔講得少，地下已經好靚啦，好多聖誕裝飾啊！都好喎。之後就俾咗20蚊去玩呢個聖誕樹，之後好多人玩啊！臨尾個工作人員叫我掉下啲細嘅，跟住真係中咗喎。之後就發現一個市集啦，咁佢除咗地下呢個之外呢，樓上都仲有㗎，好大㗎，唔好行開啊！種類都算幾多喎。之後上咗1樓睇啊，一入到去呢，見到一架好得意嘅叮叮啊！佢嗰日平日嚟㗎，都已經好多人啦，可能臨近聖誕節啊！再上多一層睇下先。哇！呢個好舊式嘅磅啊，豬仔錢罌，有舊式香港啲杯啊！哇！真係有好多以前嘅嘢啊！呢個麥當勞叔叔中歷史悠久啊，舊式嘅勞力士掛牆鐘啊！哇！有寶珠姐簽名相啊！短頭髮啊，好得意！香港都已經冇霓虹燈啦。其實中環街市啱啱開嗰陣時，我都嚟過㗎。不過嗰陣時好多鋪頭都未開，咁而家咧全部都開晒啦，咁仲好旺場噃。我所講嘅有意義節目咧，就係中環街市喺聖誕期間舉辦咗一個 Old But Gold 嘅二手衫嘅攤位啊。咁除咗可以賣二手衫之外咧，仲可以以物易物㗎。呢間叫 Toka Loka 嘅 supermarket 賣啲嘢好得意㗎。你哋見到而家擺喺個木盤上邊啲嘢食咧，其實全部都係啲袋嚟㗎。竟然連沙甸魚都有。原本想買呢個，最終冇買。即場示範下夾起呢啲銀包仔先。呢幾款環保袋有特價，好似係60蚊。呢個魚檔啲冰有啲搞笑，好似下喎。間餐廳個名咁搞嘢嘅，叫狗兩菜。有好多好巨型嘅 figure， 之後就上一層睇啦。哇！呢一層不得了啊，好多啲聖誕鋪頭啊，正啊！一上到去左手邊咧，就見到2間啦，主要係買啲中式嘢嘅。中環街市真係好有氣氛啊！唔單止有香港人啦，又有遊客喎。好味嘅班蘭糕好好食㗎喎。雖然嗰一下講到好似好想買咁，但係最終都冇買到嘅。勁多，好多鋪頭，好有聖誕氣氛啊！我覺得呢度。好長㗎佢呢個市集咧。另外出邊露天都有啲攤檔仔㗎，呢度就係啱啱入嚟地下嗰啲攤檔啦。
嗰日差啲怪錯人啊！我哋買咗一杯咧栗子蓉嘅奶凍啦，開頭覺得咦唔好飲嘅，但係後尾發覺原來係我冇攪勻咋，都幾好飲㗎。茶葉嚟嘅喎呢呢度除咗有聖誕市集之外呢，其實其他鋪頭都好有特色㗎，大家一路睇下啦。之後我哋搭咗好耐冇搭過嘅叮叮就走啦。多謝晒大家收睇啊！如果覺得我都拍得唔錯嘅話，可唔可以麻煩訂閱、分享、讚好、撳埋個鐘仔啊？咁我之後有片出嘅話，你哋第一時間就會知道㗎喇。多謝晒，拜拜。